你就以為我吹水啊？嗱，我咁樣放個攝像頭咧，你哋就以為我喺村嗰度。係啊，小劉啊，你就以為我喺嗰個荔枝林入低，荔枝到處都係咪啊？係啊，冇有錯。羅定山卡卡，增城係綠化帶係嘛？增城一樣山卡卡，有啲地方你冇以為，你都冇知道話去正果嗰個叫做乜嘢村啊？同埋增城冇係得閒揾我，你喺邊度啊？你喺邊度先？點個關注咯，唔嫌棄就點個關注啦。係啊，養雞養鴨，咁我都話你喺鄉下你唔養雞唔養鴨，養乜嘢啊？我想問下你咯，唔通你係真係養豬咩？養雞養鴨佢俾養噶嘛，係咪？咁你耕田你又唔識耕咯，係嘛？你耕田你又唔識耕，咁你唔通話去增城呢邊好少有插田嘅？小柳呢邊小柳呢邊好少有。你話如果去到立埔嗰邊呢，有人種田嘅喎，有人種田，有人割禾啊、插田嗰啲啊，係啊。總之點講呢，都係020個地方，差得去邊度啦？你話係咪啊？大鵝就冇，有細鵝小柳立埔你都到過係咪啊？咁你真係喺邊度啊？小柳落埔你都到過，你真係喺邊度啊？點講呢？我又要湊住個細個，嗱睇到咪？係啊，小王子今日出來啦，今日係啊，今日。咁你哋幫我做數據先得㗎，幫我着個燈牌得唔得？有心心就幫我掉個心心支持下㗎嘛。係咪560？知道嘛？我上線都有差唔多半個鐘咯，多謝晒你哋，祝你哋個個都身體健康，財源滾滾啊！祝大家。咁我問你，你到過小柳，到過立埔，你真係邊度人先？問你邊度人，你又唔講係咪？乜嘢東東啊？來就快啲幫我點讚先得㗎，幫我支持下我先得㗎，係咪？我覺得都係啊，返到去農村呢就冇。你係梅州人客家喎，係咪啊？客家人係咪啊？阿兩號，你睇下我呢個，要唔要俾你睇下我呢度我呢個增城路呢個農場啊嚇？有冇你嗰度農場咁靚啊？兩號？呢度係屋後邊，知嘛？屋後邊養鴨噃，嗱，睇到嘛？養鵝嘅咧就喺我旁邊，呢度係我屋企門口，知嘛？你估喺平時啊？平時即係喺邊度啊？我未去過你哋嗰度梅州啊！嗱。屋企睇得未？嗱，睇得嘛？係嘛？再轉過去就唔得啦，有個細嘅喺度啊！以為我一陣間又飲茶就弊喎。冇你嗰度農場咁大，你嗰度農場大好多㗎，兩號唔一樣㗎。係呀，好有心機打理㗎啦，呢度。5號羅定婆啊，平埔村你來立埔做乜嘢啊？叫靚女知嘛？你嗰隻閪佬啊！你叫我靚女唔得嘅咩？到處都雜草係咪啊？係啊，咁啊喺鄉下你唔養雞唔養鴨養乜嘢啊？你一個人降60畝啊？你叫你個老細，你唔識得叫你個老細揾多幾個公仔嘅咩？我呢度我增城佬係佢自己做㗎，係佢自己整㗎，全部都係佢自己一個人搞㗎。我唔幫過，我從來都冇幫過佢手，我就幫手食嘅啫。有嘢食嗰陣時咧，我就食；冇嘢食嗰陣時咧，我冇。我返我都唔想返喎，係喎，帶住呢個
帶住呢個細嘅麻煩啊，你知嘛？阿全姐，你仲話經常都翻來呢度，我都想翻啊！有荔枝食嘛？荔枝樹又有啊，你睇到嘛？阿顧客，荔枝樹有好多啊！啊，未有咁快熟，過一排應該有啦。啊，咩嘢？我二胎係咪啊？